係啦，摸唔摸到有幾嚿骨飛咗出嚟？係啦，就係啦，胸腰段呢一個位置，咁 OK 可以啦。佢就係喺胸11、12、腰1呢一個位置，佢嗰個嘅椎骨咧就向後移咗位，就因為咧佢嗰個就會影響咗咧佢成個嘅腰嘅生理連度嗰個椎曲啊，佢就會導致呢一個腰底板咧就會係疼痛啦。咁咧嗱，我哋可以摸下呢啲位置，痛唔痛咧？痛咧。咁嗱，上高仲有冇痛咧？上高有冇痛？都有痛嘅，但係比起呢度咧，呢度會唔會痛多少？係啦，酸啲。咁啊，嗱下邊咧，呢度最痛啦。咁咧其實好得意喎，點解會係喺腰五第一嘅位置痛咧？就係因為咧，其實我哋有唔同嘅樞紐嘅，細聲啲。係啦，咁咧腰唔同嘅樞紐嘅，如果你上高呢一嚿骨咧飛咗出嚟咧，就好似你箍牙爆咗一隻牙出嚟，你夾硬咧呢嚿牙咧，即係呢嚿骨啊頂住咗咧，佢就會成個呢個腰底板咧就會酸痛嘅。雖然佢個痛點喺下低，但係譬如你有冇太太啊、女朋友啊，你就可以過嚟摸下，邊個帶你過嚟㗎？朋友係啦，朋友就可以摸下，俾人摸下，你可以過嚟摸下，你可唔可以過嚟？你隻手大家一齊係啦，咁樣摸落去係咪零零舍舍？呢度有幾嚿骨突出嚟？嗱，嗰隻嗱，我幫你，我教你數。嗱，而家有3個同學出嚟摸嚟。呢一個體驗嘅。其他人摸唔摸得？係有3個同學可以摸啊，3個同學。係啦，好。係啦，好叻喎！俾你摸到3次，嗱呢一度摸落去，係咪零零舍舍有幾節骨飛啊？係啦，嗱，話個個都揸住嚟摸你，摸下先。你有冇摸邊個？點樣啊？唔好亂嚟，唔好亂嚟。點樣㗎？我哋淨係摸你嘅邊個位啊？我都痛啊！我都痛。全部都女仔嚟嘅，你有邊個位啊？可能人哋冇男仔，好似嗰個係啦，感覺得到。佢㗎隻手係。你唔好亂摸啊！好啦，夠啦，摸得過，摸得過。點樣㗎？摸嘅，直摸嗰度啫。哦，係喎。細細呢幾嚿。哦，係喎，係喎。感覺得到。再嚟嗱，上都嚟，零零舍舍有幾嚿，感覺得到。好叻啊！頭先有一個係啦，冇錯啦，大家都摸到3粒，夠啦，我哋好玩先。我哋好專門，好可以。好笑啊！係啦，我哋再講隻手唔係我去望住。呢幾節骨咧，佢飛咗出嚟咧，咁佢就會頂到咧佢嗰個腰第一嘅位置咧，就係受力嘅位置咧，佢就會成個腰底板痛。我可以講一個故事啦，好多年前咧有一個10年前有一個叔叔，咁咧就佢同一家人咧就去東京玩啦。咁佢同一家人去東京玩，因為佢本身嘅工作咧就係做畫織嘅，咁樣咧佢畫織咗之後咧，咁佢就成日都要彎腰。雖然咧佢後生嘅時候就係用就咁手畫織啦，但係之後用電腦畫織咧都成日都要彎腰去畫圖。咁然之後咧，咁啊所以久而久之同埋佢有晾腳嘅習慣，所以佢呢幾嚿骨咧就飛得好重、好嚴重，比起呢位先生咧飛得更加嚴重出嚟嘅。咁佢就喺呢個旅行嘅時候咧拉腰咧一拉咧呢幾嚿骨咧嚴重飛出嚟。咁啊，其實佢咧應該有一個長時間嘅彎腰嘅習慣，即係可能佢抬腿晾腳。咁咧佢抬腿晾腳佢有彎腰嘅習慣。咁所以咧當佢去做行舟咧，因為佢要挫，咁所以咧佢就將呢一嚿骨咧一嘢咧就挫咗出嚟啦。我哋叫棘上韌帶鬆弛咗。你嘅棘上韌帶鬆弛咗咧，你個腰椎就胸腰段嘅腰椎咧就好容易向後滑脱。向後滑脱咧，你一出咗嚟咧就好似人哋嗰個嗱，我哋1 2 3 cut 一 cut 1 2 3 cut 係啦，我哋再數1 2 3啊1 2 3係啦，咁咧就係嗱唔會即刻好似神仙咁嘅，我只不過係幫你改善嘅啫，因為需要時間。咁咧你就會導致咧佢嗰個嘅成個底板咧，因為呢幾嚿骨嘅飛出嚟咧，佢就會係受力唔平均咧，
成個底板都會酸痛。而嗰個先生咧就係即刻行唔喐，要坐輪椅，原飛機翻香港，直入黃安醫院住咗1個禮拜，食咗神經止痛藥，都要揸拐杖行路。所以唔好再晾腳。咁嗱 ，Wells 花可以晾腳定自己腳晾腳係咪點啊？我成日都晾腳嘅晾喎，腳冇錯，好似頭先咁樣講。我唔知咩叫晾腳。我都係喎。嗱，咁咧其實咧，你碌嘅方法咧，同頭先阿姨姨一樣嘅，都係咁樣做嘅。我唔知喎，個個屋企都會晾嘅喎，你有凳嗰幾㗎。嚿骨裏面去碌。咁要問下佢晾腳碌叫咩完之喎？後咧，我哋如果佢想再舒服啲咧，你可以喺呢一個嘅底板嗰度咧，都同佢舒緩一下。OK。咁咧，仲有頭先冇教到咧，就係頭先阿姨姨咧冇教到成扶啦，同埋咧呢個位中咧，你都可以咁碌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哋翻到屋企咧，譬如咧呢一個成扶啦，或者位中啦，亦都可以咁樣碌嘅時候，亦都係幫助得到嘅情況嘅。咁又或者係，如果佢咧呢一個咧，因為佢主力就係呢幾個骨突出嚟啦。嗱，而家如果你整佢嘅話咧，譬如我頭先做咗少少手法啦，嗱，俾你摸下，你睇下仲摸唔摸到幾個骨出嚟？又摸下。頭先好叻，一摸到3嚿嗰個咁明顯邊個？而家好似冇咁大。係啦，你就摸你睇下揾唔揾翻邊嘅3嚿骨出嚟啦？係嘛？應該好難揾得翻嗰3嚿即係冇咁明顯啊！係啦，咦係咪冇平咗咁明顯咧？平咗好多，呢條係啊，佢頭先1、2、3、3個位嘛，係喎。佢而家摸唔到啦，佢凹咗落去。搞掂咗啊！冇咁明顯。攞張水用膠出嚟撈碌佢收翻。係嘅，嗱，我要話翻俾你聽，頭先咧我哋用咗好短嘅時間嘅啫，咁但係因為佢唔係真係好嚴重，但係咧佢哋譬如如果咧佢入咗去之後咧，如果佢繼續係要駝背啊、晾腳咧，佢會飛翻出嚟嘅。曾經有一個客咧，就係佢朝頭早起身。